哋睇下，個個都話香港嘅實體好難做因為人工貴、鋪租貴，仲有好多要支出嘅成本。咁我哋都感同身受嘅。既然咁樣啦，我哋可以喺網上攞出一套模式幫你賣貨。只要你有貨源，咁我哋喺線上幫你做銷售，我哋就可以確保你嘅貨源係可以直接去到客戶手上，就慳咗倉儲、慳咗鋪租、慳咗人工。呢一個成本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成本啦。如果揾我哋喺線上幫你做銷售，我哋係會幫你考慮綜合嘅問題嘅，例如點樣去送貨啦，點樣去發貨啦，點樣俾錢啦，呢啲通通都唔需要你擔心嘅。而家呢個時代，線上嘅銷售一定係快過你做線下嘅銷售嘅，起碼你可以生存多幾個月先，因為喺線下嘅成本實在太大。挖掘新嘅銷售方式，同大家一齊共度呢個寒冬，希望我哋一齊加油。幫我點個關注啦，你就係自己人啦，後面仲有更多嘅獨家資訊分享俾你哋。